勤飲啦，禱告啦，白色咩白啊？你知咩白色啊？呢隻咩白色啊？奶色白。係啊，呢個價錢牌喺後邊先啊。我哋整隻蠟寶寶，其實可以整隻細啲嘅蠟寶寶。呢隻 Hello， 大家食飯未啊？今日係8月嘅19號係咪啊？8月19號係啦， 7夕啊，今日係咩？今日7夕嚟㗎？哇！快啲啦！中國情人節啊！幫另一半買靚嘢啦，咁啊係示愛啦啊！咁呢一隻係最靚不勤飲、最靚嘅 size、最靚嘅顏色、最靚嘅皮，係叫做奶色白嘅玫瑰金扣啊！全新嘅，最靚嘅 size、最靚嘅顏色、最靚嘅皮。跟住咧，呢個係個價錢仲要係最靚，當然係價錢你估下出邊賣緊幾錢嚟㗎？出邊賣緊有冇關注啊？Birkin 我買唔起，所以冇關注。哎呀，Anna，呢個咧係好老實啱嘅啦，係啊，係咁樣，Anna。嗱，你拎下先，係咪 Lady 一款，係咪好仙女啊？Hello， 食飯未咧？大家係啦，呢一隻咧點解我要咁樣講咧？因為出邊咧好多賣緊係22、23萬左右噶啦，係啦，仲貴過黑銀添啊！即係拍得住黑銀，可能超過黑銀添，因為佢專門店好難攞到貨嘅，好難配到貨。要我哋全新，我哋而家只係需要幾多錢咧？膚色㗎。情願你估下，出邊賣緊20幾萬，我哋賣幾多錢啊？20萬。20萬你都覺得抵唔抵啊？抵啊！即係相比嗰啲23萬嗰啲係都抵㗎啦，係嘛？OK， 但係我哋20萬都唔使啊，20萬都唔使，我哋只需要幾多錢啊？你再估下19萬。19萬都抵啦，係嘛？比出邊都低咗幾萬啦，係嘛？但係我哋19萬都唔使添啦，陳宇，我哋19萬都唔使，我哋19萬仲可以找幾千蚊添啊！找幾千蚊仲可以買個卡片套添啊，或者買條 Truly，買2條 Truly啦。嗱，呢個我哋只需要187000蚊，187000蚊，玫瑰金扣，奶色白，係女神夢寐以求嘅女神包嚟㗎呢個嚇。今日7夕啊！咩事啊？18萬8喎！哎呀，你咁叻嘅，哇，犀利喎！FFGG13777，好叻啊！俾你估中啊！係啊，俾你估中咗啊！我哋鋪頭係18萬8，我哋直播可以18萬7。係啦，全新啊！快啲嚟執上嘢啦！跟住咧，我哋繼續介紹一隻又係好靚嘅女神包啊！都係淺色嘅小雞王，係啦，好靚嘅女神包，小雞王啊，小雞王係啊，我哋新買咗佢嘅價錢牌先，同埋咧今日晴雨綁咗啲出嚟好靚嘅，你睇，嗱好靚嘅呢啲，同個袋好襯，係啊，呢度呢邊係啦，好點講啊？好精緻啊，全部都係好夏天 feel 啊，好春夏 feel 嗰啲啊，好仙女嘅顏色，係啦，啲淺色全部都係好優雅嘅。係喎，然之後佢係襯咗銀扣，好 young 嘅感覺，係啊，都係全新呢個。呢個你估下，出邊你有冇關注賣緊幾多錢啊？都係我都估唔到小雞王而家可以賣到咁貴啊！而家出邊咧，小雞王嘅 Birkin Togo 皮咧，而家喺出邊賣到接近20萬啦，19萬幾可以賣到咁高，我真係覺得係O 嘴啊，係啦。咁你睇下我哋呢個，我哋都係全新膚色嘅啊，香港單啊，香港專門店單，全新膚色。哇！我哋係18萬都唔使喎，18萬都唔使喎，18萬都唔使去找幾錢啊？18萬都唔使，平過出邊至少2萬幾、3萬。係因為出邊賣咁19萬幾，有啲賣18萬幾嘅，咁我哋係18萬都唔使，我哋17萬6千蚊啦，17萬6啊，17萬6啊，係啦，限時㗎，直播限時優惠啊，大家留意翻啦，有啱心水嘅就快啲執上嘢啦嚇，快啲趁住呢個筍價買翻去送俾老婆同埋女朋友。中國情人節啊，係啦，
好襯嘅。快啲表示心意。好靚。女神色啊，呢啲係嚇。OK，繼續不勤飲先。嗱，不勤飲。咁呢只咧都係新翻嘅一隻大象灰金頭。Togo 係啦。Togo 皮都係嘅。不勤飲大家都知道係 Togo 內縫先係最多人揀嘅。大象灰都係超級之熱門嘅顏色啊，金剛色嚟嘅。係啦，大熱門㗎啦，總之就係年年都會出㗎啦，唔會過時嘅。好難買到嘅都係一樣。咁我哋呢隻咧都係收翻。係噃。係嗱，出邊有啲超過20萬啊！超過20萬。新鮮單啊，仲要係。OK， 係啊。新鮮單。出邊係我哋俾出邊有啲賣咁差唔多20萬、20幾萬嘅。我哋咧，姐好靚喎！哎呀，多謝晒！呢個 FGG 係邊個咧？我即係全部用翻啲用翻呢啲唔係用名嘅阿芝，點解唔係用名嘅？全部都係用翻啲咩 email 啊即係用翻啲花名整。係用係啦，用翻啲微語啊，即係用個估下嘅嘛。報上名嚟啊！FGG 13777，係食咗飯未啊？快啲過嚟我哋公司嚟探下我啦！今日 May 姐好靚，今日 May 姐仲笨咗條辮啊！係啊，我今日學嘅，我喺網上學嘅，因為真係好稠啊啲頭髮，好稠。OK 呢個咧我哋係19萬出頭，19萬出頭咋啊！19萬出頭 Togo 皮膚色G stem 192800。金球192800啊！快啲嚟執筍嘢啦！百搭嘅顏色。係啦，我哋繼續。呢個咧係一隻石器灰金球。我哋翻嘅時候你都冇翻工啊！呢隻琴日翻嘅先至啊。尋日翻嘅。係啊，係啦。Hello，飯食咗飯。食咗飯係啊！你食咗，我哋未食㗎，我哋要做完先係啦。我哋9點係啦。呢隻都係不勤飲 BK 飲又係 Togo 皮內縫嘅，呢個咩色啊？晴雨石器灰係啊，都係屬於金剛色系列嘅啊，即係灰色就已經係中咗噶啦，係容易襯嘅顏色嚟噶啦。係好多人都會揀，因為成日覺得黑色好悶啊，然之後佢就會揀翻啲灰色啊、其他色咁樣去襯咯。其實都好高貴，比較清冷少少一隻色嚟嘅。清冷先啊，係啊，冇錯係啊，少少。冇錯，你講得啱，係啊。然之後咧，呢隻咧都係全新啊，有齊晒膚色啦，都係拼一個金球。咁呢個咧，呢個超抵呢個價錢。點為之抵啊？晴雨？因為佢係4隻之中最抵、最平嘅一隻，同埋佢隻色又咁靚。係咁，如果冇嗰4隻色，你都有個對比你先覺得抵係嘛？係，因為我未知佢市場價幾多，因為我買唔起，所以我唔了解。你放心，你好快買得起嘅啦，唔使擔心。係啊，係啦。咁佢呢個係石器灰嘅，即係有啲人唔中意金剛色嘅喎，因為佢話周街都有。咁反而呢啲少少藍色調嘅灰色咧，會覺得係有氣質啲嘅，同埋係即係唔會周街有之餘咧，仲係都容易襯衫啦。咁佢呢個咧。哇！我真係估唔到，通常波琴點都係要17以上㗎啦，係咪啊？而家呢個只需要15碼頭啫喎，15碼頭啊，黐線嘅15碼頭，而家係咪？你睇下15碼頭啫喎，所以係咪要過嚟香舍鎮執筍嘢咧？係咪？咪要過嚟香舍鎮執筍嘢咧？係咪？係落我屋企。咁呢就係一隻晴雨，嗱啲講埋啲，仲有隻係啊。係啦，講埋Birkin 30先，係啦。仲有隻淺灰色嘅 Birkin 30啊，啱啱嗰隻係石器灰深色。呢隻木偶灰嚟嘅。呢隻係木偶灰，就會再淺色少少，再冷色調啲嘅。咁佢都係銀扣啦 ，Togo 皮都係一樣全新嘅，個 stem 都係好新。佢會帶係會再大 size 大翻少，裝到多啲嘢咯。即係你高少少嘅女仔孭30，我覺得好啱。即係可能同我差唔多高嗰陣時咧，孭30係當然要我先好啦咧。情願拎咧就孭住好似拎住阿媽隻袋咁樣。我要拎呢啲先得啊！係一陣間俾你拎係，一陣間俾你拎係嗱 BK 30啊，又係內縫㗎啊，又係啲春夏色係好百搭嘅色啊！呢一隻
30，專門店都要。 Hello，係啦，呢啲都係一樣配貨啦，同埋專門店都要11萬幾12萬啦。而家我哋係當然啦，係唔係你專門店係買到噶嘛？需要付出噶嘛，所以我哋都付出咗好多先可以攞到，我哋都付出咗1比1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而家呢個咧係18萬2千蚊，膚色全部膚色㗎。OK， 跟住呢一隻Kelly。Kelly 情侶都 OK 啊 Kelly 嘅大象灰，係啊，拼金扣啦，都係咁佢可以，因為 Kelly 可以搭肩啊，可以斜孭嘅，咁有啲人咧中意解放雙手，都係會揀翻 Kelly 嘅。咁佢拎上身，佢可以咁樣手環，就會再 lady 啲咯。咁又可以係啊，係啦，可以單肩。呢個係咩？呢個咩皮啊？呢個呢隻係又係 Togo 咯，即係內縫咯。Togo Kelly 內縫咧有個好處就係覺得係佢哋講咩啊？casual 啲係咪啊？casual 啲係啦，即係會自在啲啦，孭上去。同埋咧，佢呢啲位唔識咁樣硬個咧，佢冇局限咗你擺嘢，佢擺多啲㗎，即係擺多啲都唔會覺得話即係撐住咁樣。咁咧佢呢個又係膚色嘅全新嘅係啦，呢一個係18萬2000蚊，18萬頭啊，18萬出頭啊，18萬出頭係啦 ，G stamp 係啦，快啲過嚟襯一襯啊，揀一揀啊，睇邊隻啱你哋啊。係啊，好多種孭法。OK， 跟住呢隻係啦，呢隻今日拍片都有介紹。你都要介紹先啦。嗱呢一隻咧就係雙拼嘅啦，呢個係帆布拼皮嘅。呢隻係咩灰啊？新灰，即係霧霾灰，係啊，霧霾灰係咪？係啦，OK， 新灰色係啦。跟住呢隻咧係即係你都知又係啲限量版啦，限量版嘅通嚟嘅。咁呢個咧出邊啲人賣緊19萬幾超過20萬都有㗎嚇，係全新膚色㗎呢個。我哋咧只需要18萬頭啊，18萬頭就得㗎啦，18萬頭全新膚色。出邊我見到有啲人超過20萬都有，因為佢呢個係屬於即係 VIP 款，即係大限量版啦呢啲。同埋佢會比較 casual 啲嘅，係啊冇錯，特別啲咯係啦。係會特別啲，會 young 啲啊。young 啲冇錯，會 young 啲係啊，係啦，冇錯。OK， 咁咪我哋 next 係一隻呢一隻。呢個都係 Kelly 一個黑色啦，拼金扣咩 size？ Kelly 25，咁我哋自己襯咗隻馬仔俾佢好襯啊，咁一齊搭埋都係金扣拼黑色咁樣。Epsom 皮就會再硬淨啲嘅，會再硬淨啲。咁有啲人係中意啲Epsom 皮呢啲硬身少少嘅皮。呢個挺身，挺身少少挺身啲，同埋佢會覺得係四正啲。係啊，冇錯，覺得係威勞風啲咯，同埋翻工咧有一種正式嘅感覺咯。係啊，咁孭去翻工，我不論咩場合都係用到噶啦。咁呢一隻 size 又實用，同埋佢又係好多種孭法啊。咁佢就算其實 Kelly 黑色係好百搭嘅。係啊，又係會再 lady 啲，我覺得係。佢同白色一樣都好難配咯，可能白色仲難過佢。黑色黑金啊、黑銀啊，同埋 Epsom 皮啊都難配嘅，又係。要付出好多咯，付出好多買配貨，跟住仲要等咯，等好長時間咯。呢個係上個星期，好似前幾日嘅單噃，前幾日嘅單呢個都係18萬幾啊！前幾日嘅單係啦，大家加油，係啦 ，OK， 跟住就情侶Kelly Dance 係咪？你拎嗰隻白色啊？跟住咧，我哋要翻咗兩隻一黑一白嘅 Kelly Dance 哦。一黑一白，跟住因為全身我哋就冇扣嗰條帶啊。呢個係全成皮啊，呢隻係呢隻好似係 Swift 皮啊，呢隻 Swift 皮嚟，呢隻好似係全成皮，全成皮嚟嘅。呢隻全成皮，呢個係 Swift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African Color，呢個唔係，呢個 African Color，打錯咗你哋，呢個 African Color 皮，African Color 要紋噶嘛，知唔知啊？見唔得？你打錯咗，要改翻先得。嗱，呢隻就係全成皮嚟嘅呢隻。Hello。係啦 ，OK， 咁
一黑一白，兩個都係金扣嚟嘅，兩個都係金扣，兩個都係 G stem 啊。OK，我呢隻係，呢隻抵好多喎，係啦，嗱呢隻咧15萬，17萬尾啊呢隻，呢隻17萬尾全成皮呢隻，可能佢配貨配得好多啊，呢個買手配貨配得好多，17萬，我睇下先。我手上面呢隻係冰川白係啊，你呢隻17萬尾，呢一隻咧冰川白嚟嘅係冰川白 F1 卡拉皮，呢隻係15萬7800，15萬7800。嗱，如果今日我哋咩即做直播，就要再平1000蚊啦，15萬6800，15萬6800，冰川白 F1 卡拉皮 G step，OK， 好優雅一隻色，兩隻都係歐洲單嚟嘅係，兩隻都歐洲單，OK， 跟住我想介紹嗰隻 Constant 啊，Constant，係啊 ，Constant 呢隻做個直播優惠俾你哋嚇，呢個係奶色白Nata 嘅金扣 ，Nata 金扣 A 床皮都係全新嘅，全新佢係 Nata 應該係 Nata 係嘛？係啊 Nata 嚟嘅 ，Nata 嘅金扣啦，呢個白色係又係仙女色咯。白色又係仙女色嚟嘅呢隻，係啦 ，OK， 咁就以前即係你一年四季都其實都好襯嘅呢啲，白色係一定係容易襯嘅。我哋而家係咪專門店？我哋而家公司係賣緊87800嘅，87800。如果我哋喺直播睇到我哋嘅我哋呢個直播嚟買嘅話咧，我哋會揀到84800俾我哋嘅 fans， 我哋嘅朋友們係啦，八碼頭啊，優惠咗，八碼頭啊，係啊，八碼頭呢個係 A 床皮嘅 Nata 金扣，跟住呢兩隻啊，陳宇，仲有呢隻，呢隻最尾先講，好，嗰隻二手啊嘛，係啦，呢啲係全新嘅，係啦。OK， 我哋而家手頭咧有兩隻。你個樣係咪差唔多啊？嗱，呢隻就係 Kelly Dance 嚟嘅哦，唔係 sorry，呢隻係 Constant to Go 嚟嘅。頭先掛住嗰隻添啦，未 finish 嘅啦嗰隻，係啦，有冇人睇中咧 Kelly Dance？ 跟住咧，我呢隻咧其實就唔係 to Go 嚟嘅，係 Constant 嘅長銀包，但係我哋加住一條鏈就可以俾佢做斜孭嘅咁樣。係啦，呢條鏈咧我都長咗啲，可以揀啲短啲嘅，可以係啦，我求其掛一條，其實我應該掛條金色嘅，係啦 ，OK， 即係呢個係大象灰嚟嘅，大象灰呢個係 F1 卡拉皮嚟嘅，F1 卡拉皮玫瑰金扣，呢個玫瑰金扣，咁啊呢一隻咧就你睇下其實真係嘅，即係我哋掛過呢啲喺入邊咧就已經可以幫佢可以做斜孭噶啦，掛過呢啲喺入邊，跟住咧其他啲嘢同圖哥係冇分別嘅，同圖哥係冇咩分別嘅啊。係啦，膚色嘅全部係有單嘅有齊嘅啊！呢個係只需要1萬幾係咪？1萬尾大象灰，而家你專門店買唔到㗎啦，出邊都好少呢啲款，好少有全新嘅，因為收藏喺度一路冇用啊。係啦，呢個介紹你嗰隻啊。咁我手上面呢隻咧就 Constant to Go 啦，黑銀App 床皮啦。咁黑銀都係最貴同埋最多人揀嘅黑色啦。咁 App 床皮都係好實用。咁入邊咧都係唔使擔心花咯，係啊，唔使擔心花。係啦 ，OK 呢啲係 standard 嘅嘢啦，係 standard 嘢啦，膚色啦又係啦 ，OK。咁樣呢一隻咧就幾錢啊？4萬。靚唔靚啊？個價錢？4萬。你知唔知原價幾錢啊？專門店原價。佢係而家少有嘅貨品係比專門店會個價錢要平嘅 ，Kelly 塗膏啊 ，Constant 塗膏啊呢啲就會比專門店要平。專門店6萬幾，而家我哋只需要4萬頭啊！全新嘅卡銀 A 床皮抵唔抵啊？黐線嘅，真係好個價，啲價錢好癲啊！好癲啊！啲價錢平到好癲。跟住呢兩隻勁嘅 Mini Kelly，Mini Kelly， 哇！犀利咯，真係啊，係啊，真係犀利咯嚇！哇，黑白雙殺係啦，我哋掛喺呢度先啦，一黑一白，唔係，其實唔係，
係黑白熊貓加埋係黑色黑銀，黑白熊貓加埋黑銀，我哋唔使套上去，就咁就得㗎啦，係啦，好啦，黑白熊貓，黑銀喺呢度，黑銀咧就係 A 上皮啦，兩個都係 G stem 啊，膚色嘅啊 ，OK，你估下呢隻幾錢啊？知唔知出邊有冇關注喺呢個出邊賣幾錢㗎呢啲？暫時冇。係啦 ，OK， 都係22萬幾左右啦，呢啲係啦，咁啊22萬22到23萬左右，我哋係少過22萬嘅，我哋21萬尾啦，21萬尾 A 上皮，喺冚啲先，因為話啲客話我哋唔係太清涼，可能要冚住住俾佢哋睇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兩隻都係 App 床皮，我手上面呢隻咧就係一個馬蹄印訂製款 VIP 嘅訂製款嘅熊貓色啦。因為咧佢黑白咧係一定係要定製先有嘅，係啦。咁佢個手柄啦、跳帶啦同埋側邊咧就係白色嘅，然之後其他地方就係黑色，同埋佢銀扣啦都係好特別嘅一個款嚟嘅，都係 App 床皮。同埋佢車白色位就車黑色線，黑色位就車白線，係啦，即係撞色咯。係啦，撞色咁樣咧就會係啦，即係你襯黑色衫、白色衫會更加有個點綴喺度咯，係啦。呢隻係定製款，所以付出嘅嘢又要多好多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個價錢都係我哋要24萬幾啊，24萬幾定製款啊，所以呢啲係講心頭好㗎啦，心頭好啊，睇下有冇啲人覺得啊，我要想唔想同周家都有㗎，咁就揀呢啲啦，因為呢啲真係你萬中無一㗎嘛，呢啲而家定製款係越嚟越少人可以攞到㗎。係啦 ，OK， 咦，我哋仲有最後一隻，因為我頭先講嗰啲係全新，我哋仲有一隻二手啊。你講埋今日翻咗隻 Constant 嘅24，今日新翻嘅一隻靚價錢，係嘛？比較少見嘅一隻紫色啊，都係 App 床皮銀扣。係啊，呢個叫咩紙啊？係好似叫咩煙尾紙啊？係嘛？煙尾紙啊咁樣，係咯。佢係啲深紫色咯，有啲比較深色少少紫，有少少藍色啊紫色。藍色啊，係嘛？有少少深。佢話叫煙尾紙啊，煙尾紙啊，即係比較深紫色咯，好似茄子嘅顏色。好似茄子係啊，冇錯，係啊。好似但係你叫茄子唔好聽嘛。係啊，茄子唔好聽。係。但係佢哋色就係比較深，但係佢呢啲色咧係好顯白嘅，其實係。你睇下先，因為你咩咧就大得滯嘛，試下我哋咩係嗱，我哋咩就 very good 啦，啱好啦，係啦，我哋因為即係 mini 講真係靚，但係 mini 我擺唔到嘢，我都唔夠擺嘅真係，24都係咁咋，即係係咯。如果你想用 Constant 嘅話咧，咁就揀24咁可以裝到。咁佢呢個嗱，因為係二手啦，所以俾人哋睇下啲 condition 先啊。嗱，銀扣嗱都唔係。都算係用得新淨㗎嗱，今日睇下側邊啲先，嗱啲側邊都企理靚仔嘅，你睇下呢啲，係啦4個位，嗱 OK， 再睇呢邊4個先，係啦，係咪都好新淨啊？睇下背面先，背面都係新淨係咪？今日先翻嘅呢隻，咁樣嘅 OK， 今日睇下個內籠先，睇下內籠先啦，陳宇呢個俾你先啦，咁佢嘅層底有黑嘅呢個係。入邊都係乾淨，你睇下，係啦，好企理嘅啦，所以好下個價錢，晴雨，你知唔知全身係賣緊幾錢㗎？全身啊？咩啊？8-9萬。8-9萬係嘛？我哋而家有隻大象灰係賣緊超過10萬嘅喎，係嘛？哦。係啊。OK， 咁呢隻你覺得幾錢抵啊？我都覺得抵嘅，你覺得幾錢係抵啊？7萬。吓？二手喎。二手，係啊，二手可能係啊， 5-6萬咯。 5-6萬係嘛？5-6萬 O 唔 OK？